2020年6月呢個國安法實施之後呢嘅選舉，廉政公署呢發現會有邊啲選舉舞弊嘅案件係比較普遍嘅呢？當然唔係一定係違規呢，廉政公署呢就必告嘅，有時都係發出警告信啊咁樣。有邊一啲案件係真係會檢控嘅呢？有檢控過嘅呢個經驗講嚟聽下。好，請專員。咁就首先我就答咗鄧議員嘅問題先。其實輸入勞工外勞咧，就係舊年就開始即係好大有秩序好大規模咁樣去輸入。咁我哋其實舊年咧，我哋未入已經開始有呢個政府有呢個建議嘅時候咧，我哋已經開始着手去搞㗎啦。咁所以一開始個計劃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啲同事亦都改以往一啲方法。就係我哋自己主動就去，譬如去地盤一啲宿舍，或者係去一啲大型啲啲機構嗰度啲宿舍嗰度，直情俾講座。咁所以咧就好多嘅啲外勞咧都清楚究竟香港嘅練個情況係點樣。即係除咗我哋佢嚟每一個嚟，我哋都會俾一份嗰啲一個錦囊俾佢之外，我亦都做咗呢樣嘢。咁所以咧就喺之後嘅日子咧，其實我哋好多嘅一啲舉報都係外勞自己主動嚟舉報嘅。咁亦都我哋做咗好多嘅執法行動，亦都亦都落咗檢控咗不少。咁如果你有留意我哋啲新聞，亦都內部見到好多頭先講嘅出糧出唔齊啊，或者係克扣人工啊嗰樣嘢，我哋亦都嚴厲執法嘅。亦都喺度同議員同埋同各位市民都講，其實我哋絕對唔容許有啲咁嘅情況發生，因為會直接影響到香港嘅。OK， 所以我哋對於呢樣我哋係完全唔會手軟。咁至於話就選舉方面咧，我就俾我副專員好，請邱樹春執行處首長。多謝主席，多謝林議員嘅問題。咁其實我哋香港嘅公共選舉咧，一向都非常廉潔嘅同埋公平嚇。咁特別喺完善選舉制度之後，同埋完善地區治理之後嘅立法會選舉同埋區議會選舉咧，我哋睇到從個投訴數字大幅下降咧，就睇到咧整個情況咧都係非常之有序嚇。咁嗰兩次選舉相對以往嘅選舉咧，數字上個投訴數字已經跌得好犀利，而大部分嗰兩個選舉嘅收到投訴咧，都係一啲好輕微錯漏，關於選舉申報啊、選舉開支嗰啲投訴。咁正如林議員之前所講，呢類投訴通常我哋都唔會檢控啊，因為跟律政司商量過嚇。咁另外咧就當然由於嗰個完善地區治理同埋完善嗰個選舉制度之後咧，我哋新加咗就係第27A 條。就係有關係去煽動他人投白票或者投廢票，咁所以呢兩個選舉呢，我哋就見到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嚇，特別喺第一次2021年嗰次嘅立法會選舉，咁我哋亦都係大力去打擊，亦都係檢控咗一啲人士嚇，希望收到個宣傳之效，咁所以到咗去2023年嗰個區議會選舉呢，我哋睇到呢類嘅情況呢，其實已經係減少嚇，咁所以嚟緊12月嗰個立法會選舉呢，我哋其中一個重點部署呢，都希望呢就係即係打擊呢類可能會破壞同埋影響選舉嘅行為。咁但係經過過往幾年嘅2次嘅選舉，亦都大力嘅宣傳，我相信好多市民都知道咁樣其實係違法嘅嚇。